大家可能每一日喺屋企咧都好多時會煮中菜啦，無論煮同食都會覺得悶㗎，所以有陣時煮下西餐咧就可以俾到自己啦或者屋企人新鮮感。咁今日咧我就專登揀咗呢個南瓜，因為本身佢個色彩好靚啦，又有營養。咁之後咧就配搭埋北海道嘅3.6牛乳，可以令到佢更加 creamy。加上佢消毒過程比較嚴謹，用嚟煮嘢食咧就更加放心啦。咁因為南瓜係比較濃厚嘅，咁所以我就跟咗一個帶子，咁清清地咁成碟餸咧，又有營養，又好食，又靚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落洋葱炒大概5分鐘，炒到佢又香又腍，之後再加入南瓜，冚蓋大概煮5分鐘。之後咧我哋加入清湯，煮滾佢，用中慢火大概煮15分鐘。之後咧就擺入攪拌機嗰度咧，將佢打成蓉，再加北海道嘅3.6牛乳煮熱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先將帶子啦落少少鹽同埋胡椒調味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個鑊度落少少油啦，落雜菜粒炒香。好啦，到帶子啦。煎香兩面，大概每面1分鐘到，煎到佢有少少金黃色，咁就可以拎起噶啦。而家就最後一個步驟啦。咁首先將通粉擺入南瓜湯，煮滾佢，將通粉擺隻碟度啦，上邊再放上帶子同埋雜菜粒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呢個餸簡單又有營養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噶。